先啦。係啊，慢手慢腳。你拖啦你不如。我咩啊？屌你！喂，嗰時放卡。得啦。唔知啊。好，呢個就係西藏嘅列車，第一時間影個廁所俾先，跟住呢度就刷牙洗面嘅地方。跟住就係我哋住嘅地方啦。你到这能不能外面就是外面这样，主要是你再打开爬的。下鋪、中鋪、上鋪、下鋪、左鋪、右鋪，呢係火車裏邊嘅情況啦。啲就係硬做嘅床褥，都 OK 嘅。被鋪，你睇我呢床單幾 Q， 兔仔嚟㗎。去拉薩，我哋2018年去完呢個尼泊爾之後咧，今日2024年咧，我哋再去呢個珠峰東坡。6年，係啊，用咗6年嘅時間去籌備。本來仲有個人嘅呢度，而家先遊咗啦。講開真實，係咯，我哋兩陣準備。今次我哋去珠峰東坡咧，就徒步7日，咁啊全長大約78公里，咁啊平均海拔就5000，咁啊最高海拔就5350米，咁希望我哋可以順利完成啦。我哋全程7日都係露營嘅，希望可以順利完成呢個創舉，大家冇病冇痛，順利完成。咁啊春我哋就會喺最高度會大嗌3聲㗎，喺西邊。好。蛤蟆宮歐陽烈失傳已久嘅蛤蟆宮。我喺嗰度咪要單。第一餐晚餐嘅火車餐，俾錢。食吧。我上鋪咧都唔係好慣嘅啫，坐咧都坐唔到啊！一執嘢瞓覺咧都好辛苦啊，都係磨練。你睇烈哥幾有型而家，成個蜘蛛俠咁樣。好，鏡頭一轉，中鋪，哇！呢個仲犀利。長咧，好似以前起身，再做埋瑜伽。哇！係啦，個集背囊寫擺喺度。好似以前嗰啲農屋咁樣喎。停站轉車過去拉薩啦，我哋而家去現咗呢個有氧列車。好，我哋揾翻20號先。遇到啦，姐姐。呢個都證明我哋到咗高海拔啦，而家變咗脹卜卜。阿榮。
咗幾個鐘頭，呢度拉晒啦，而家172啦，而家我哋就出去打邊防證。打邊防證搭的士。好。政府长者联合或翻译的口告，谢谢合作。天路歌3